我哋時常都話，我哋祈禱咧冇乜用，天主聽唔到，亦都唔應允。今日嘅福音再一次俾我哋深入去了解，就係呢一個患癩病嘅人，佢嘅祈禱係第一，主，如果你願意，所以唔係我哋想要乜，而係天主嘅誠意。第二就係一份渴望，我哋真係好深切咁明白我哋嘅欠缺不足。我哋需要渴望天主嘅恩寵，然之後走近天主，所以個癩病人走近耶穌，然之後向佢祈求，然後將一切都交託俾主，求主喺適當嘅時候做適當嘅事，甚至能夠醫好佢。所以我哋自己有冇意識到我哋去祈禱嘅情況？我哋係咪真正好似呢個癩病人一樣，時常一份渴望嘅心，謙卑祈求，然後等主賞賜我哋需要嘅恩寵同助佑呢？咁呢個就係需要我哋自己好咁去反思。